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睇嘅係4至5人單位。咁啊，4至5人單位呢，入戶呢度呢就做咗一組吊櫃嘅，入廚房呢度。然之後呢，廚房呢就 L 型啦，拆咗啦，有埋天花啦，連埋2盞 LED 燈都會俾埋你噶啦。咁呢，呢個位呢就係吊櫃，呢度微波爐，呢個呢就係調味料架，擺下豉油鹽醋。啲層板啊，呢個自己可以調校嘅，咁啊唔要亦都可以攞走。然後呢度呢主食爐呢有個不鏽鋼板，係啦。咁啊成個台面都係用黑色嘅石啦，係啦。咁啊之後呢就下面地櫃呢就係深色，上面呢就係淺色嘅做法啦，咁都 OK 嘅。咁睇翻成個洗手間啊，洗手間拆咗個廁所門嘅。咁啊，做翻咗個 PD 門，PD 趟接門，係啦。咁啊，趟接門打開呢，就見到嗰個洗手盆呢係轉咗方向嘅，咁啊向翻馬桶啦，下個洗手盆。呢度呢做一個黑框嘅磨砂浴瓶，係啦，包翻去水喉啦。然之後呢就係成個洗面盆櫃嘅。係啦，咁都係做翻鏡箱啊、格仔啊，咁樣可以擺下嘢咯裏面。咁啊呢啲亦都儲物空間嚟嘅。好，咁嚟到門口側邊啊，咁啊成組嘅 L 型嘅獅子櫃連埋衣櫃嘅，咁啊你當雜物櫃又得，衣櫃又得。咁呢就可以見到呢個位呢有張換鞋凳啦，然後櫃桶啦，咁啊呢啲下面呢一層層呢就擺鞋嘅。有3格都係擺鞋嘅，然後呢側邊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比較深啲，做翻個衣櫃，有掛3通嘅。好，咁呢睇翻成個電視櫃啦，咁電視櫃呢度呢，就係做一個飾物櫃嘅，咁啊飾物櫃，然後呢有空格啦，呢個位有空格，可以擺下嘢，然後有啲條子去做翻個設計嘅。好，咁嗰間緊房呢，就係做咗2張3尺床啊，咁啊上下床嚟嘅，咁啊靠呢張直梯呢咁爬上去啦。然之後呢正面呢度呢，就開門就見到組大衣櫃，裡面衣櫃 OK。咁啊，衣櫃上高呢冇做到，點解呢？因為呢個位裝冷氣，係啦。然後呢度有張1.2長，差唔多1.2長嘅書台，相當之舒服啊。個空間都好闊嘅，呢個過渡位都好闊嘅。好，咁廳房呢就鋪咗600乘600嘅方磚，係啦。咁啊，亦都係有隔音窗㗎啦，呢間單位。好，咁呢度房啦，就係呢4尺半嘅油壓床嚟嘅，4尺半。咁啊，裏面升起又擺行李箱啦，空間儲物好大啦。然後下面有2個櫃桶嘅。咁就睇埋呢度啦，有張長嘅書台，然後呢成幅牆呢都係衣櫃，咁裏面呢打開呢全部都係掛3通，有齊掛3通嘅。然後下面呢就做咗櫃桶，係啦。咁呢，如果大家都係類似呢一款4至5人單位嘅，咁啊公屋就380尺啦，係啦。然後居屋呢就470、480度啦。咁啊呢種單位就同你哋嘅單位係差唔多嘅，咁啊有興趣嘅可以去PM 金創意，係啦。咁啊電話寫咗喺嗰個標題度啦，係啦，咁啊多謝大家。